Hey guys, Neil Robertson here. I'm so happy to have my Hong Kong ID card. Not just for me, but for my whole family. I always play well in Hong Kong and have a special connection with the city. This means I can visit and do more business in Hong Kong. I have great plans in Hong Kong and will share with you guys soon. Okay, let's go. Hello， 大家好啊！首先咧，歡迎羅拔臣啦，就舉家移居香港啦，就攞晒香港嘅身份證啦。咁啊，希望咧羅拔臣可以移居香港之後咧，有更好嘅發展啦。咁我哋上兩集講球例咧，就反應幾好喎。唔係啩 ？check 真啲好喎。咁我哋今日咧會繼續再講嘅嚇。未講球例之前咧，我哋就講幾則桌球嘅新聞先啦。咁正如羅拔臣頭先講啦，佢係香港係佢個福地嚟㗎。WPPSA 亦都宣布咗啦，就來季啦，亦都有啦 Century of Centuries 啦嘅10萬磅嘅獎金啦，就繼續俾球手爭逐㗎。咁啊，以往咧就係得羅拔臣同埋卓林普咧可以做到呢個成績啦。咁希望咧就羅拔臣咧就移居香港之後咧有個好嘅發展咧，就可以咧同卓林普爭逐下啦。咁我亦都希望咧今年咧個 Century of Centuries 咧就競爭會比較激烈啲咧，就唔好似咧舊年咁咧就由卓林普就一枝獨秀啊！嗱，嗰個補充一點咧，就係先到先得㗎。呢個 Century of Century 呢個10萬磅啦，冇得瓜分㗎，邊個打先咧就邊個攞嘅。咁亦都喺我上次出片當晚咧，就奧蘇利雲咧就喺 YouTube 就開咗個 channel 啊。咁喺我拍片呢一刻咧，就係上載咗2條影片嘅啫。咁第2條影片咧就係講佢一日嘅點樣生活㗎。咁大家咧有興趣咧就可以咧就上下去個YouTube channel 咧就瀏覽下嚇，咁我呢度咧就有條 link 俾大家嘅。咁啊，希望奧蘇利雲咧就喺30萬訂閱之前咧，小弟呢個頻道咧就過3000嚇。咁與此同時，奧蘇利雲咧就決定參加咗嚟緊嘅2個排名賽啦，一個就係武漢公開賽啦，另外一個咧就係 British Open 嘅。咁2個賽事咧，奧蘇利雲都唔使喺資格賽亮相嘅喎，就直接咧就喺正賽嘅期間咧就打佢嘅第一圈嘅。咁我都啱啱就 cap 咗呢個賽程表啦，咁大家可以睇下紅色嘅部分咧，就係全部香港身份證嘅球手啦；綠色嘅部分咧就係我哋比較關注嘅中國球手嘅第一 round 嘅對手係邊個啦。咁 British Open 嘅賽程咧，我就遲啲先至會公佈啦，唔使大家咁亂啊嚇。咁啊，因為咧第一個排名賽嘅資格賽咧就係武漢公開賽啦，就喺6月嘅22號開始嘅。咁啊，英國公開賽咧，我只係 post 咗呢個啦，就留翻喺正賽打嘅第一圈嘅賽程啦喎。By the way 咧，咁今屆嘅球季咧就提早咗1個月開㗎嚇。咁啊，除咗 Championship League 之外咧，我記得舊年嘅第一場嘅 ranking 嘅資格賽咧就係喺7月份嘅西安啦。咁今年咧就早咗1個月，都係6月份啦，就係打武漢公開賽㗎。咁啊，可能咧就今年嘅賽程咧會更加緊密啲㗎。咁咧亦都係有助咧球手去爭取呢個 Century of Centuries 嘅喎。嗱，今集咧我哋就講 jump shot 啊。咁咧就未講之前咧，就同大家可以分享下啦。我為咗呢個 jump shot 咧，其實我3個月前已經準備揾片㗎啦。揾得幾辛苦㗎，咁由於經過呢3個月嘅揾片嘅過程咧，我發覺咧，全個 YouTube 咧就我相信我以下呢個 jump shot 嘅解釋咧，就係全個 YouTube 最詳盡㗎啦。嚟啦噃，嗱咁我首先咧就講 jump shot 之前咧，我要俾2條球例大家睇下㗎。咁第一個咧就係個 stroke 咧擊球啦，咁我哋一定要知道啦，咩叫做擊球啊？擊球咧就係一定要有一個擊打嘅動作㗎。咁同埋擊球咧就分開直接擊球啦，同埋間接擊球嘅。咁直接擊球咧就當然咧就係話直接將個白波咧就打去個目標球啦，間接咧就係先中箍筍先至中目標球嘅。jump shot 犯規嘅定義咧就係個白波啦，就完全跳過個 object 波啦，就係降落佢嘅遠方嘅。冇辦法啦，因為咧
一定要講英文呢條例啊，因為 object ball 啦，而家係喺坊間嘅中文譯本啦 ，object ball 都係譯做目標球嘅，咁 ball on 亦都係做目標球啦，咁變咗咧嗱，球證你一定識㗎啦，咁但係咧我驚球迷咧就比較混淆啦，所以 object ball 啦我就係用個中文解説啦，咩叫 object ball 啦？就係除咗白波啦，其他21個波咧都係叫做 object ball 嘅。嗱，除非咧就係話你中咗個目標球之後咧，個白波係冇跨過嘅目標球咧，而係跨過其他波啦。好似奧蘇利雲呢個情況咧，咁就係唔屬於犯規㗎。咁呢條片咧就係話我足足係揾咗3個月嘅一個比較清晰嘅版本啊，因為咧我以前揾過一個咧就好蒙啊，就登唔到大雅之堂咁，所以呢條片咧就啱啱咧就係我尋晚先至揾到嘅啫。咁大家你可以留意下個慢鏡啦，就係話個白波中咗個黑波之後咧，佢係冇跨過個黑波，係跨過其他嘅紅波啦。嗱，呢個波就唔算犯規㗎。咁仲有2條片俾大家睇嘅咧，就係 jump shot 咧，就係話你如果係打到個目標球之前咧，無論個白波有冇跳起啦，跳過幾多下啦，總之你打咗個目標球之後，個白波係冇跨過個目標球啦。嗱，呢個係唔算犯規㗎。嗱，咁以下咧就一條片咧播俾大家睇啦，就係大家睇下呢個波咧有冇犯規咯喎。咁我就借呢個機會咧 take 個 break 咧，就去呼吸下新鮮空氣先嚇。去片。He's got a nice angle on the black now. He should win the frame. Oh, would you believe it? Would you believe it? Referee wants to just have another look at this to see if it was a jump shot. He's got away with it. The miscue, he's got it saved. Let's have another look at it. That's good, wasn't it? It's good. No, he's hit the ball before he's jumped over it. 嗱，大家覺得有冇犯規啊？其實呢個波係冇犯規㗎嚇，因為當時咧你可以見到咧艾卡特先生咧企個位咧，佢係睇唔清楚啦。咁佢就應該就係睇個回放之後咧，就決定咧就係呢個波係唔係一個 jump shot 啦，就冇犯規嘅。咁當其時咧，亦都喺網上咧，嗱呢件事咧就發生喺2023年嘅 UK Master 嘅。當其時就賽後都好多鍵盤戰士咧，哇！一見到球證犯錯咧，就話全部湧晒出嚟咧，去 challenge 呢個判決啦。咁但係咧，我要話俾你聽咧，呢個波咧，我係用個超慢鏡俾大家睇下，就肯定唔係一個犯規嘅，因為咧，從超慢鏡你可以睇到咧，個白波喺跨過個黑波之前咧，佢已經離開咗黑波嘅軌道㗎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唔係 pass over 任何一 part 嘅黑波㗎，冇 pass over 任何一 part 嘅黑波啦。所以呢個波咧就100%係合法嘅擊打嚟㗎。Well done, Marcel。嗱，咁除非係以下呢個情況咧，就係話個白波先中咗個紅波啦，然後咧就再跳過咗個紅波嘅圓方啦，咁呢個波咧就屬於犯規㗎啦。咁到以下嘅情況咧，就大家可以睇下啲例子咧，就係當個白波跳起咗，中咗個目標波咧，而個白波係冇跨過個目標波，同埋冇降落去嘅圓方啦。咁呢啲波咧就係完全係合法嘅打擊啦，全部都唔屬於犯規㗎，大家可以留心睇下啦。嗱，咁以下呢個情況咧，大家又可以留心睇下呢條片咯喎。嗱，當 touching ball 嘅情況咧，嗱，如果你係打走個紅波，冇喐過 touching ball 嘅話咧，但係你就 jump over 咗任何嘅 object ball 之後咧，無論呢個紅波打唔打入都好啦，都係犯規㗎。嗱，因為頭先我一開始點解我要俾一個 stroke 嘅例俾大家睇咧，就係話因為一個 stroke 咧，一個擊球咧，就一定要涉及一個擊打嘅。咁所以咧，你如果係打走個紅波嘅 touching ball 咧，你係冇一個擊打咧，呢個紅波就唔算㗎。咁所以如果你 jump over 咗任何個 object 波之後，先至中到你嘅目標波咧，咁喺呢個情況咧，都係犯規㗎嚇。
嗱，咁有咩情況呢？個白波係中咗嘅目標波之後呢，就跨過咗個目標波而係唔犯規嘅啦。咁就以下呢條片呢，我就真係揾得好辛苦噶。咁大家可以細心欣賞下點解呢個波唔犯規，我一陣間再解釋俾大家聽咯噃。嗱，咁頭先咧，我都俾個條球例大家睇啦，再俾大家睇一次啦。因為呢個白波中咗個 object 波之後咧，你係要跨過咗個 object 波，係降落個 object 波嘅遠方咧，先至係屬犯規嘅。咁喺頭先以上嘅情況咧，就係話個白波中咗個黑波之後啦，個黑波係先中 cushion 一個回彈嘅情況之下咧，個白波先至係跨過咗個黑波嘅。咁所以呢個咧就唔係降落喺黑波嘅遠方啦，嚴格嚟講咧係降落咗喺黑波嘅後方嘅。咁所以呢個波咧係唔構成一個犯規嘅。咁頭先我哋講咧就係話一個擊球咧就有直接擊球啦，同埋間接擊球啦。咁就間接擊球導致 jump shot 咧就係非常非常少發生嘅。咁所以咧就喺坊間咧我就揾唔到咩片咧，就係話一個間接擊球後嘅 jump shot 之後導致犯規或者唔犯規啦。咁本來我就設計咗啲圖片嘅，咁但係咧我覺得咧就圖片嚟講嘅解說咧都唔係話十分詳細、十分之精闢啦。咁所以我前幾日咧就去間球會度就拍咗一啲片段咧，就係屬於呢個 indirect stroke 啦，呢個間接擊球導致嘅 jump shot 啦。咁我就冇揾 sponsor 啊，自掏腰包啊，因為如果你同啲球會嘅老細講咧，話我嚟拍 jump shot 啊，我諗個個都係暈咁滯㗎啦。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呢啲片段咧，就所有嘅情況都係個白波先中 cushion 啦。嗱，無論中 cushion 之前咧，或者中 cushion之後個白波有冇跳過啦。咁總之，如果你完全跨過個目標球嘅話咧，就係犯規啦。咁如果個白波中 cushion 先啦，中咗個目標球，而個目標球咧就係俾個白波係完全跨過嘅話咧，咁都係犯規㗎。咁相反咧就係話，如果你個白波之前咧中咗 cushion，再中目標球之前，即使有冇跳起過啦，咁如果你中咗個目標球之後咧，你係反方向跳起咧，跨過其他波咧，呢個情況之下咧就係唔屬於犯規㗎。咁都係咁講啦，如果有咩球迷咧仲係唔明嘅話咧，可以隨便喺下邊留言啦，或者係私信我問嘅喎。咁啊，順帶多謝各位觀眾咧，就上一條片咧就有270幾個 like 喺我拍片之前啊，非常多謝大家。咁但係數據話俾我聽咧，仲係限流緊我啲片㗎。咁希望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踴躍俾 like 啦、comment 啦。咁啊，多謝大家，我哋下一集再見啦噃。